呢啲叫做微禁谷樹木嘅殺手，佢爬到最頂，遮住啲太啲陽光，頂底下棵植物冇得吸收陽光，自然會枯死，佢就生存，佢就蔓延得好快。啊！呢、這個大埔教農林自然護理區，政府冇做嘢，又得嗰啲微禁谷試藥。一路冚啊掃過去，係咪啊？係咁遮上，你睇下真係犀利啊！遲早咧就會橫過馬路啊！呢啲靚嘅植物咧都會受其禍害㗎啦。大埔郊啊，農林自然護理處冇做嘢，好多年㗎啦已經。